樣貌嗰啲反而係次要，真係嘅。我俾啲嘢你睇啊。睇咩？呢個咩啊？國泰海通啊！國泰海通係咩啊？知唔知啊？咩嚟㗎？唔係一個知。證券公司啊！即係如果你要炒股票啊，中國有股市㗎。如果你炒股票咧，你先去證券公司開一個戶，開一個證券帳戶，咁咪可以打啲錢入去個帳戶裏邊，就可以買賣股票啊！今年啊，嗰個股票個行情係非常之好啊！我知道你唔關心啊，我俾你睇啊！你睇下，今年賺咗咁多。呢度幾多啊？個18,000萬，36萬啊！你今年賺咗36萬，係咪㗎？嗰度有我個名嚟㗎嘛，要實名認證㗎嘛。呢度啊，呢個帳戶個數字，帳戶個號碼呢個就係我個名啊，我唔怕俾你睇。我好有誠意㗎，我所以我講嗰啲，你話即係樣貌嗰啲嘢係咪先咧？我自信咁講啊，小帥哥啊，以前你而家成日同你阿爸阿媽一齊住係咪先？正式叫做寄人籬下係咪先？你不如早啲乜嘢好過啦，係咪先？自己指翻頭家咁啊，係咪先？有自己嘅空間，有自己嘅乜嘢好過啦。得啦，我自有分寸。萬惡窮為首啊！你有冇聽過啊？係啊，你經濟你冇一定經濟基礎，乜嘢都係空談，係嘛？明白。其實我呢個人啊，我係好睇重即係外表方面樣貌。所以我唔係話要揾幾靚仔好靚仔嗰啲，但起碼係自己可以接受嘅，自己中意嘅，自己有感覺嘅嗰啲，唔一定係好靚仔嘅，但係一定係要自己中意可以接受嘅，明唔明？我覺得就算如果一個人無論佢再有錢都好，但係佢年紀太大，而且嘅話又唔係自己中意嗰款嘅話，我係唔會為咗錢而去屈服嘅，係咁樣。我有自己嘅底線嘅，我有自己嘅標準嘅。得啦，下次唔好唔打招呼就過嚟啦，嚇親人啊！得啦，你返去啦，我等陣間要出去攞快遞。唔好啊！唔使啊，唔使咁客氣啊，使乜咁客氣？少少意思。你拍我個樣好，唔好拍個車牌。得啦，我唔怕你車牌。